各位，行政長官選舉進行咗半個鐘頭啦，睇下現場嘅情況。而家候選人之一嘅梁家傑已經係到咗場，睇下佢有啲乜嘢發現啦。令到我深深體會到，其實香港人咧對於爭取雙普選係非常之有決心嘅。咁今日我好開心啦，心情亦都好輕鬆。咁希望一陣間咧，我哋都可以有機會再同大家總結一下今次嘅經驗。Good morning, ladies and gentlemen. This is a historic day for Hong Kong. 梁家傑到場咧，佢就話咧，今日咧佢嘅心情咧係好輕鬆同埋好愉快嘅。咁佢亦都重申咧，對於香港爭取雙普選咧係好有決心嘅。咁佢一陣間咧選舉完之後咧，就會再向大家交代情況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同喺示威區嘅方健儀傾下偈啦。係啦，你嗰邊情況係點樣啊？係啊，李津啊，咁啊，社會民主連線大概70至到80名成員喺大概9點鐘嘅時候係嚟到現場呢一度㗎。咁佢哋呢就係衝破咗警方嘅防線，係走過咗禁止拉票區，而去到呢現場而家見到嘅地方㗎。咁但係佢哋去到呢接近嗰個博覽館嘅入口嘅時候，就即刻俾警員呢就係重重包圍，咁同埋呢就係禁止佢哋呢就係進一步去接近個會場。咁而家可以見到呢警員係仍然包圍住啲示威者，咁氣氛呢一度緊張㗎。李俊，好啊，唔該你。3個字之後，我哋再見。